我哋話想將個字詞句去升級嘅時候有3部曲。第一步我哋要判斷感情，判斷完感情之後，我哋就要諗下呢種感情常見嘅反應啦。到底等緊個面試結果嘅時候有啲乜嘢嘅心情嘅呢？緊張啦，呢個簡單到嘔啦今次。咁我哋又諗下緊張到底有啲乜嘢嘅反應啦喎。我哋寫低第一個我想見嘅嘢，手心冒汗。跟住我想你幫我記幾個常見嘅嘢啦。我哋成日都話來回踱步嘅，即係咧喺度走嚟走去、走嚟走去嗰啲咧，有時都會用嚟抒發緊張嘅。最後一個心跳加速，跟住落去我哋第3步就係嘗試將呢啲嘢去強化晒出嚟咯喎。我哋俾個情景佢先啦。面試結束後，我哋如果想講佢好緊張啊等等來回踱步嗰啲咧，我想你幫我用呢句喎。他忐忑不安地，即係好唔安樂啊，好擔心啊，在走廊來回踱步，用翻頭先常見嘅反應，跟住加少少介詞落去。我想用第2個嗱，心跳加速咁先算啦。心跳加速呢個位，我哋用少少修辭手法咧，例如我哋用下比喻句啊，比喻句好似過山車咁樣又上啊，心裏好似過山車般上上落落，幾好唔錯。咁呢度咧，原來想俾另外一個你，例如心臟像是被敲擊的擂鼓般跳個不停。所以我哋就可以將短短一個等緊面試結果嘅緊張，寫成一個成20-30甚至乎40-50字嘅一個場景嘅描寫啦。